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相王頻道啊！好快咧就到清明節要拜祖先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隻超簡單嘅金條接法。睇片之前咧記得要喐喐手指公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不厭其煩講多次啦，如果想自己親手接元寶拜祭先人咧，記得要用翻金紙或者銀紙接寶啦。即刻睇下金條點接啦。首先咧就對接。花紋咧就要對入嘅，咁個底部白色面咧就對出嘅，然後咧就再對接多一次啦，就主要壓條接痕出嚟嘅，咁啊打翻開啦，咁咧跟中間呢條痕咧就接到門仔出嚟啦。接好咧就打戙個方向，然後咧呢個時候要確認一下開口咧要喺左手邊嘅，咁 check 一 check 啦。之後咧就底部咧可以接個三角形，個頂部咧同樣都再接個三角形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咧就打翻開啦，然後咧就將左邊最底部張紙咧向後撥去右手邊，留意翻前面中間位置咧係要 keep 住白色呢一截，呢一小節咧上同下咧都有個白色細嘅三角形噶嘛。咁我哋咧就將左邊呢個黃色紙咧一樣跟住上下都接個三角形啦。接好咧，我哋咧就打翻橫張紙，下面咧都一樣係左右兩邊咧接個三角形。然後咧底部咧就有一條接痕嘅，咁就接上去，作用咧就好似收口咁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將上面一幅收落去下面剛剛接嘅收口咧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如果覺得呢款元寶簡單易接嘅話咧，就幫手 like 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按讚分享嘅人咧，一定會財運亨通，事事順利啊！好啦，我哋重溫多次個接法啦。嚟緊咧就係清明節啦，好多人咧都會拜山嘅。咁喺正日拜山咧，好多時山上面都會封路啊，所以咧好多人又未必揀正日拜山嘅。不過咧有師傅咧就同我講過，拜山咧就宜早不宜遲啊，寧願提早拜山咧都唔好延後喎。咁另外咧上幾集有網友就問到啦，拜山時啲金銀要點處理咧？咁簡單做法咧就可以將接好嘅金銀咧放入一個大衣包封好佢嘅，咁就再喺衣包上面咧寫翻先人嘅名啦。如果真係唔熟悉咧，建議可以揾間有口碑嘅衣紙鋪去執衣包啦，因為衣包裡面咧適宜放埋元寶啦、綁生錢、溪錢、男或者女衣包等等嘅。咁除咗衣包啦，亦可以準備一份寶咧化俾土地嘅。如果大家有問題咧，亦都可以問翻自己相熟嘅師傅嘅。咁同埋大家有咩經驗分享咧，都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，同埋一定要留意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嚟緊咧都會分享更多接元寶同埋玄學嘅資訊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